失眠嘅狀態咧，因為我戴住嗰個係智能手錶，係測試我嗰個睡眠嘅狀況嘅。咁啊，最多咧個失眠最多都係10至20分鐘。咁淺眠咧就有5至6個鐘。其實我長期都係處於啲唔好嘅狀態啦。咁我跟住就即係都喺坊間度都有睇過嗰啲其他嘅產品，就覺得都想試下啦，希望我自己瞓得好啲啦。咁到最後都唔得，跟住就經過一個好朋友介紹，就話你試下呢隻樂麗果汁啦。咁我飲完佢之後咧，咁我跟住點樣飲咧？就係早晚先飲住30毫升先。咁啊飲咗1個月之後咧，係真係哇好得喎！佢除咗可以調理下我，即係譬如嗰個便秘嘅問題啊，最重要係可以幫我調理埋個睡眠質素。咁我就慢慢即係1個月後就已經有效果出咗嚟㗎啦，係啦。咁到即係陸續都會飲住啦。咁我飲咗2個月之後咧，咁我就自己覺得加大個份量，就50毫升咁樣去飲，咁啊效果就更加顯著啦，係啦。咁除咗我自己即係加咗份量之後咧，咁啊再聽下即係我哋嗰啲朋友講啊，或者嗰啲 leader 講咧，就話你可以再調理下其他嘅身體狀況啊。咁我就再加到80咯。咁而家就係真係可以達到失眠去到3-4個鐘都有嘅。咁所以我真係好感恩遇到呢個艾多美，亦都好多謝我嘅好朋友 Shelly 介紹俾我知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我就將我意思交俾下一個分享嘉賓。多